咁就去呢家 box 卡展，限額200蚊，搜集心水波卡，同分享未來爆卡計劃，唔好走開啦！Kami Channel，大家好，咁我哋去 Mega Box 同但啱啱嘅天氣好大雨啊，但係而家就停咗雨啦。不過今日咧可能唔穩定，今日嘅天氣。佢應該冇睇新聞台。翻嚟啊，同埋我細佬就開咗，咁我哋就開依5包嘅卡包啊。唔係啊，佢送咗啲咩啊？佢啊。大家哋翻嚟呢啲係戰利品，同埋我哋下次會去呢個卡展，荃灣卡展。不過啊，免費入場㗎。你講啦。不過咧，我有多號過，你估我有幾多個？好，1、2、3開估啦，就係6張。
獎，因為比加超，但係我中意珍寶，所以我買唔小心，所以就買咗一張珍寶，太大啦，係啊，太大啦，我係等食肉嘅喎。係啊，色喐夠靚地，我見到坐喺度就算，幾大隻啊！大家，我哋用咗用咗少過200蚊嘅卡咯。我嗰隻50，之後唔係呢個30、50，即係計幾多錢咯？記唔記得？呢個佢拎嚟夾㗎，呢個真㗎。黐線，咪有先。我哋咁就大家拜拜啦，下次再拍啦。記得 like and subscribe the channel 啊！